嗱，順勢療法嘅療劑咧係絕對可以用嚟減肥嘅，而且咧，如果你用順勢療法嘅方式嚟減肥的話咧，係會比你而家現存喺地球上面任何嘅方法都會更加有效啦、安全啦、恆久啦，同埋平得多嘅。咁而原因係乜嘢咧？咁原因係因為而家你現存喺世界上面所有嘅減肥方法，佢主要嘅針對點都淨係喺一個好低層次嘅肉體。但係順勢療法講求整全嘅。咩係整全咧？咁就係我哋喺肉體之內咧，之上咧，亦都有呢個咩咧？情緒層面同埋精神層面嘅。咁一個人要身心靈要配合，咁樣先叫做整全。咁而順勢療法咧個作用就喺我哋嘅精神層面。咁喺咁嘅情況裏邊咧，我先會咧係能夠真正咁樣咧係解決咗呢個黐肥嘅問題，而且係唔會反彈。因為你而家用緊嘅方式全部集中喺肉體啊嘛，咁肉體係多變而且係常變啊。咁喺咁嘅層面上面嚟講咧，咁我哋咧用嘅方法好多時都係暫時性嘅。咁如果你用嘅方法係暫時性，咁你得到嘅效果都係暫時性啊嘛。咁好啦，啲方法唔用啦，你咪反彈咯。甚至有啲用緊嘅一樣反彈。但順勢療法就唔會有呢個弊病嘅，只要你揀嘅療劑係啱嘅，你用嘅方法正確嘅，咁佢就絕對能夠產生到個有效啦、恆久啦，同埋安全啦，同埋咧係好便宜節省嘅方法嘅。咁呢個係直情係可以變成一個生活習慣嘅。咁如果你明白呢樣嘢嘅話咧，咁呢個效果就好好嘅。點解順勢療法會咁好效果咧？咁因為我哋好着重兩方面嘅平衡嘅，就係非人性嘅部分同埋人性嘅部分。咁我哋喺身體入邊咧，我哋其實經常響住兩支歌，就一支咧叫做人性的歌，另外一支叫非人性嘅歌。咁咩嘢叫非人性同埋人性咧？咁就係好似一個比喻啦，咁就係意識與潛意識啦。嗱，譬如而家我哋喺海入邊見到冰山啦，咁喺浮喺海面上面嘅冰山嗰一大嚿啊，咁其實咧只不過係人嘅意識嚟嘅啫。但係藏喺冰山即係見到嘅冰山海平面以下嘅，比呢個浮上嚟個冰山更加大嚿，過幾十倍甚至過百倍咧，嗰嚿海底嘅冰山咧，其實咧就係潛意識嘅部分，亦即係我哋叫做非人性嘅部分。咁就正如好似我哋戴住個有色眼鏡一樣，如果你戴住紅色，咁你睇咩都紅色㗎；你戴住綠色，睇咩綠色㗎。咁呢啲咧就係非人性嘅部分啦。喺順勢療法層面上面咧，就話俾我哋知，人就好似我哋嘅所想所感一樣，我哋點樣去面對我哋嘅壓力啦，我哋嘅人生啦，咁我哋有我哋自己獨特嘅睇法嘅。咁而家一般處理緊嘅 keep fit 啊嘅方法咧，全部都集中咩咧？人如其食，就係你食啲咩食啲咩食啲咩。咁但係咧，唔係個個人都有咁有效果嘅。嗱，你有陣時有啲人嘅體質好特別噶嘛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啦嚇？有啲人咧油浸都唔肥嘅，有啲人咧行過餅鋪索兩啖翻屋企重3磅嘅，係咪？咁呢啲就係體質嘅問題啦。咁而順勢療法咧，我哋針對嘅就係呢一方面嘅問題啦。咁如果人如其食，你覺得有效，咁我想話俾你聽，人如其所想所感，會令到嘅效果係永遠持久落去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順勢療法能夠處理到呢個減肥咧嘅有效嘅地方。嗱，基本嚟講咧，我頭先嘅道理一樣啦。無論係減肥也好，皮膚靚也好，其實都係我哋個身心靈嘅平衡嚟嘅啫。一個人嘅生命力如果夠強，係唔會臃腫嘅；一個人嘅生命力夠強，皮膚係唔會老化嘅。所以順勢療法如果能夠令到人減到肥，咁佢一定能夠令到我哋皮膚靚。咁但係問題係，我哋如果要將我哋嗰個叫做減肥嘅皮膚呢個問題喺呢度講，就唔係呢個短片能夠講得到嘅，因為佢比較複雜啲，就唔係3言2語能夠講得到嘅。嗱，不過咧喺嚟緊嘅2013年嘅12月8號，咁我哋就會喺香港灣仔呢個叫做伊利沙伯體育館入邊咧，就舉辦一個順勢療法嘅大型嘅醫學講座同埋展覽啊。咁喺到時咧，我哋就會講到咧係肥胖啦同埋皮膚嘅問題。嗱，如果你想令到自己一生都 fit 落去嘅，如果你想令到自己嘅皮膚永遠都係咩咧？係白白滑滑冇皺紋嘅，咁而且又希望自己咧係青春美麗嘅，咁我好歡迎你嚟到呢一個講座。點解咧？咁因為佢入邊會講到話俾你一個至關重要嘅關鍵，就係一個人只要能夠令到自己生命力係運行得好旺盛嘅話，你係唔會肥同埋唔會巢。咁如果你喜歡嘅話，到時歡迎你。